我就最聽我老豆話就係36歲嘅時候，幾大都唔好拍戲，哦，唔好拍。點解咧？其實嗰時最悶嗰陣啊，係我個仔又有幾歲大入學啦嘛，係我好想做戲，係因為我見明明啊嗰個咩梅姐啦、阿爆姐啦，冚唪唥都做婦女節目噶嘛，係個個都係30出頭噶啦，係呢啲結咗婚嘅媽咪㗎嘛，係我好想做呢啲節目，係我爸爸話唔好做，哦，佢而家你咧做少女唔係做少婦唔係。係你如果做呢啲咧，人哋呢啲冚唪唥喺個電台已經有根基，你入唔到呢啲位啊！哎呀，咁我個細佬就揾咗我入去做咗一次主持，還咗我個心願。不過羊城晚唱做大戲，哦，嗱咁我就真係知自己料唔夠啦嗰陣。訪問嗰啲大戲嘅人，紅線女訪問到紅線女就好啦，係咪？因為我唔識啊。文千歲啦，龍貫天啦，仲有一個唔記得有一個花旦係邊個？我真係唔識佢哋啊嘛。問到紅線女，我識佢啊，我喺大陸學戲啊嘛。呢啲新紮嘅我唔識，不過人哋一定識我，恃住我馮峰個女。阿馮吉龍咧，因為佢又係要揾個主持。因為我冇錢嘅，揾個主持客串，結果我揾晒美麗華啲表演、中國表演入去，你哋做表演，因為荷花舞啊咩，等佢豐富啲。因為我真係喺嗰個年代，我覺得我自己嗰種咧就唔係我年齡尷尬，係我嘅水平唔夠。原來講大戲，我同大戲唔熟，我對大戲我學過大戲啫，但係你對住啲大老倌，你唔能夠問佢大戲點樣做啊？我唔識戲，即係你一套劇裏邊你要知啲故事，問佢今日上嚟唱呢套戲係做乜嘢咧？問都唔識問，連稱呼佢哋係邊個我都唔識。所以就唔夠膽做啦。係啦，自己覺得唔夠料，一來我亦都覺得又冇錢嘅，唔做都冇乜緊要，做咗幾集冇做。